湯，跟住喂，好想飲魚頭湯，你啱啱有個魚頭。哇！因為簡直享受，係啊，係兩回事啊，係嘛？我話咧爭好遠，係兩回事嚟㗎。舊日呢個爭好遠。你講嗰個甜味同鮮味係好唔同㗎。我食過先。頭先嗰個係甜味，呢個係鮮味。啊，你就我哋年紀大咗咧，煲差唔多。係啦。煲食好嘢。我睇邊個講先啦？張建宗。我應該瞄咗呢3個字係啊，張建宗係嘛？嗶嗶嗶，係㗎，真㗎。我哋以前細個咧，因為能力有限，我咪中意食放題，因為多啊嘛。你到而家你叫我食放題唔啊？屌你啊！自助餐都唔想食啦。自助餐就一時時啦，其實而家都差晒。自助餐都要買蛋佢有樣特別嘢你想食嘅嘛？係咯。